我哋咧而家咧就喺呢個大精池上高地，我哋一路行緊。27號，哎呀，我死啦！唔係因為27號啱啱我原來係有事攞咗假，我唔記得咗講啊。會唔會今次褪一褪啦？今次停一停先。風景真係好靚，真係太好啦，太好啦！周圍都係景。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唔記得係。唔係咁佢照嚟啦，照嚟。但你泊位嗰度咧，以我所知真係咧，一係就去私人樓宇嗰啲咯。係啊，即係去對面嗰啲私家樓或者啲停車場。超靚嘅風景啊！佢應該冇車位嘅，係啊。唔係，其實你個街道可以，你個唔係你個街道咧，我嘅意思其實你落嘢啫嘛。唔係，我嘅意思係，如果你鴨脷洲診所前面係我會 send cap 個圖俾你。但係我話鴨脷洲診所，我哋前面個人呢個位佢係停得落到嘢嘅。係。唔係，我嘅意思話我會 cap 個圖嗰個位置俾你嘅。咁佢嚟到點都要兜嚟鴨脷洲大街嗰位落嘢㗎嘛。係。係佢落完，跟住就要走咯，係啦，就要駛開，係啦。好靚啊！呢度。係。唔用我哋喇叭點啊？俾我哋行先啊！好啊。唔係，我知，我明，咁點咧？要睇住啊！有拖板嘅，係啦。因為你介唔介意轉頭我7分鐘打俾你咧？我打一打問多次公司啊，因為我依家休息緊。我同你打翻問到公司轉頭打俾你。我轉頭5分鐘打俾你得唔得？5、6分鐘點好咧？唔得。5、6分鐘打俾你，我問清楚啲好冇？得唔得？我幫你問清楚啲，係你講。係。哇！有條小橋，小橋流水。你唯一插手指咧，唯有咧就直接試下插落電視機。上高地。試下要駁落個電腦度。佢唯有駁電腦再駁嘅喎，佢識唔識駁電腦啊？即係你哋識唔識駁電腦駁個 USB 入去？咁我要問下先啊，嗰個同事有冇翻工先？如果我陳 Sir 有翻工咧，陳 Sir 都可以試下幫你哋駁。係，我哋點樣行法啊？好靚喎呢度。哦。係好。唔係我嘅意思話咪照整出嚟之後去試下得唔得咯？因為有我哋行出去嗰度睇啊，嗰度影相。試過用 USB 插落嗰個喇叭度嘅，即係我未見過有團體，我前冇團體我都未見過試過用 USB 插落嗰個頭度。唔係佢哋未用過，唔係話全部牧師啲，即係佢哋未試過用咁嘅方法。係啦，即係就算你哋用都係你哋首要用，因為可能嗰個小綠寶可能有嘅咁嘅功能，但係其他義工就未試過用嘅。係咯。唔係，我最主要幫你，我最主要。
我最主要幫你問咧，就係個第一層係啊，好靚啊！